轉咗一個念，可能係即係轉咗一種上天信念啊！上天看到你已經準備好，係啊，即之前係你冇準備好，係冇錯，或者你終於都醒覺，即係或者嗰種叫做有好多嘢就不停 loop 不停學習，直至到你學懂為止噶嘛。咁嗰樣嘢先至可以即係停止咯。呢個係我嘅 belief 啦。咁所以可能某啲嘢我真係停止咗啦，唔再 loop 啦。就重新建立一個真正愛自己嘅一個人，其實都唔係一個口號嚟嘅，即係唔係一個愛自己、愛自己，係絕對唔係口號嚟嘅。佢係一個你要好多行動去同為自己做咗好多嘢，反反覆覆有好多嘢失敗，有好多嘢唔記得咗，又再嚟過，又再累積。咁呢啲嘅累積，逐少嘅累積嘅時候，就會突然間明白啊！呢個我好自由自在，我好中意而家呢一刻嘅自己。咁去發生咯。咁我應該係由我中意嘅嘢開始去建立翻自己嘅信心嘅。因為我覺得你有 output 你自己嘅喜愛嘅嘢嘅話咧，你要 output 喎。因為你唔 output，你唔出，你唔實踐一啲嘢嘅話咧，你係唔會去其實得到嗰個消化，因為你消化咗嗰樣嘢，你先至會 output 到一樣嘢。